原來舊石已經俾人掘走咗，咁我哋而家點樣揾？咪住，等陣先。啊？呢度好清楚咁寫住係骷髏頭凝望緊噶喎，咁即係話之前埋個寶箱嘅時候，應該仍然有骷髏頭噶。係喎，即係除咗骷髏頭岩之外，仲有其他骷髏頭啦。嗯，呢一帶有冇骷髏頭岩呢？應該係喺呢座八神山度。嗰個叔叔都堅持唔會放棄喎。我哋一定要快過佢揾到啊！我唔可以輸嘅嚇。我跑到冇氣啦，我哋冇時間休息啊，要盡快揾到骷髏頭先至得啊！就算你咁講，我都好，跟住佢哋啦。個寶藏係屬於我嘅。骷髏頭啊！大雄，嗰塊石啊！睇落好似骷髏頭嘅側面啊！終於都揾到啦，完全唔似啊，根本冇可能揾到啊！不如問下嗰個細路有冇見過骷髏頭啦？吓，有見過，仲要係好大添啊！真係嘅，好嘢！仲有呢個揾到嘅，喺呢度啦！吓，係間小學嚟喎。啊，校長先生，嗱，個鼻好似骷髏頭噶，有粒痣啫嘛，邊似骷髏頭啊？睇嚟我一定唔會揾到骷髏頭噶啦！咁樣落去嘅話，媽媽條頸一定揾唔翻。大雄，睇下嗰度。理科室做咩啊？講起理科室就諗起係骷髏頭啊！個骷髏頭凝望住嘅一棵杉樹，揾到啦！終於都揾到啦！快啲，一口氣跑上去啦！係嗰個叔叔，我哋完全落後緊啊！哆啦 A 夢，快啲攞隨意門出嚟！隨意門放咗喺起點度啊！啊，呢個時候陸上艇，總之用力撐啦！睇唔到前面啊！我係唔會輸嘅。好痛啊！係我哋將啲寶物埋咗喺呢一度噶。你哋邊有可能啊？呢一個寶藏應該係300年前啲古人埋嘅。吓，係古人埋嘅？係啊，我喺古董店揾到古時嘅書卷。咩字嚟噶？完全睇唔明啊！咁梗係啦，我都用咗幾個月時間先至成功解讀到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將啲寶物埋咗喺八神山嘅骷髏頭岩下面。塊骷髏頭岩就喺一棵杉樹旁邊。我而家知道咗，應該就喺呢度。問夠啦，行啦！唔好理咁多啦，我哋都一齊掘啦！好，普通嘅橙同超級手套，掘啦！點可以俾你哋搶先㗎？呢句說話應該我講啊！唔係，呢句說話應該係我講嘅。我都一樣啊！胖虎、小夫，求下你哋啊！我借工具俾你哋幫手一齊掘啊！掘到寶物之後就分一半俾你哋啦！唔得喎，全部俾晒我。好啦，掘啦！加油啊！我唔會輸噶。係屬於我噶。咪住先，好似唔係喎。應該唔係啊，個箱好似冇咁污糟咁。咩話？係個豪華好多嘅寶箱先啱啊！好，係咁咪真係嘥心機。好啊，我都要加油啊！搵到啦！終於都搵到啦！真係太好啦，大雄！係啊，太好啦！終於搵翻媽媽條頸鏈啦！俾我睇下，點會咁㗎？全部都係塑膠嚟嘅。你話咩話？搵到啦！好嘢啊！有好多真嘅大判金同小判金啊！
係真嘅？哆啦 A 夢，算啦，咁樣唔係幾好咩？你都體驗到尋寶嘅樂趣啦，係咪？變矮啊！大雄啊！我幫咗咁耐，都係算啦，咁樣唔係幾好咩？你亦都體驗到尋寶嘅樂趣啦，係咪？一啲都唔好啊！我要將你當寶物咁埋喺呢度啊！